咁有一個叫 Dual Power， 我哋將呢個 Deep Spectrum 嘅技術咧帶入去我哋嘅產品，亦都係我哋未來嘅一個趨勢嚟嘅，亦都係全球首創唯一一款咧將全譜係乳香同 Omega 3結合嘅營養補充品。咁咧嗱，啱啱我哋嘅一直嘅題目都係圍繞住發炎啊嘛，發炎都係講翻嗰樣嘢啦，每個人都會有㗎啦，不可以避免嘅。咁所以其實係一個好龐大嘅市場嚟嘅。最大嘅市場就係因為大家係有知道你身邊嘅人一定會發炎啦，即管佢已經用緊好多嘅產品。而一開始其實Eugenie問大家有冇食緊 Omega 嘅齋沙，其實都唔係全部人都有舉手嘅，又或者係就算你食緊都唔係日日都要食嘅。但係我哋想俾大家嘅知道嘅就係呢個嘅產品咧係應該係一個日常你要擺落去你嘅 LR 嘅一個產品，要配搭你嘅零下紅一齊去用嘅一個產品嚟嘅。我知道Eugenie又要補充啦，因為佢行出嚟啦。好意思㗎，我突然間又上身啦。點解咧？我哋食 supplement 咩叫 supplement 啊？Daily essentials keywords 就要記住咯喎，因為我哋每日消耗緊，有啲我哋身體自己唔識得produce 嘅製造嘅，係咪要更加多？我唔係一個職業運動員，但係我哋嘅生活咧都其實辛苦。無論今日我哋做邊一個 role， 我係阿女又好，阿媽又好，咩都好，其實我哋生活喺一個大城市都係辛苦，所以我哋咧 daily supplement、daily essentials 好重要，係咪先？大家要記住咯，所以唔好同我講，我星期1、3、5先食，唔係1、2、3、4、5、6，因為我哋日日都消耗緊。呢個大家一定要好記得呢一件事，同埋點解要 day 食啊？要 day 食會入到個叫咩 basket 啊？LR basket，OK？LR basket。嗱係咪啊？唔 day 食點會入 LR basket 啦？佢又突然之間咧1月買啊、3月買啊，突然之間6月買啊 ，no！ 我哋要佢每個月都擺落個 LR basket。咁所以咧，我哋係講緊 daily essential， 因為我哋每日都消耗緊啦。我就已經係會應承咗你先咯 ，OK？ 係。不如咁，而家有咁多人，每日同我包幾多先？係咯，繼續先。同我包幾多先？唔好講咁多啦。你驚我哋冇貨，我都驚我攞得太多貨喎。雙向㗎嘛，所有嘢啱唔啱先？嗱，你嘅責任咧就係 put LR basket 每個月，我嘅責任咧，我團隊嘅責任咧 ，make sure 嗰個貨量係 stable 俾你哋嘅 ，OK？ 呢個我哋盡量做，真係盡量做。咁所以咧，阿 Tommy 而家俾緊我嗰啲咧，嗰啲圈啊，咁所以但我想大家要 understand daily essential、daily intake 其實係好重要嘅，可以嗎？唔該。Tommy 哥。哦，係啊，未完嘅，係。我知道大家，唔好意思啊，Sir。係啊，我知道大家肚餓㗎啦，不過咧等一陣先，我哋就有嘢食㗎啦。咁所以要介紹埋呢個產品先㗎嘛，係咪？嗱，呢個係好重要，大家睇下咧，因為我哋唔可以講發炎呢一件事嘅，所以我哋特登為大家設計咗呢個字，希望大家記住。係啦，減低炎症嘅發生，咁啊要記住我哋點樣講呢一件事啦。係，呢個係呢個我哋咧諗咗好耐，點樣幫助大家去講嘅。好易㗎啦，因為佢幾個 pathway 都可以揀。但係睇呢個圖，睇到啊？嗱，我哋一加埋嗰個原油喺度啦。咁咪全部減少晒咯，嗰個管道夠乜㗎啦？嗰啲原料。其實咧，佢減少，因為我哋唔係壓佢，因為佢始終佢點都會有嘅。但我哋係啦。所以佢跑快，因為咧跑快過，所以佢都要佢跑快啲去搏佢。係。呢度魚油係跑快過佢。其實佢點樣都會有少少嘅炎症，但係我哋要用佢多嘅時候咧，佢就會減低咗佢影響到我哋嘅身體。係啦。如果你有4個人夠快跑，呢4個人跑贏咗，即係呢4個人唔係咯。咁究竟佢呢4個人佢令到佢變得2個啊，定係佢
你頭先其實係爭凳仔遊戲嚟㗎，佢嗰個。係㗎，冇錯，所以你要不斷食咯，你要不斷食，不斷同佢爭凳仔啊。佢 AA 佢點咧？因為咧，我哋無論如何都一定會有 AA 嘅出現嘅，唔可以完全避免佢，所以我哋要食咯。即係點解我哋每日都要食嘅？我 Q 你到個位總會爆㗎。佢爆係因為佢去到一個太多嘅時候，我先要。咁我哋冇 remove 佢嘅話，咁佢會喺我哋身體度點樣生存？點 accumulate 又排走唔到嘅話，咁佢個命運會變成點啊？其實好似啱啱做 N 咁講咧，有一啲乳香嗰個功能咧，其實佢都係可以好似令到佢中和，係啦，佢咧 cause。你就要去食啦。呢個就反而會問題係啦，而家個問題就係佢係咪會變翻少咯？係啊。佢除咗抑壓佢生長，即係係唔係好似咧？係唔係好似即係大家攞出研究下？我都係唔識所以先問啦。係咪因為我哋教嘅？OK， 即係咧，好似咧，會唔會類似？唔知大家唔知阿 Eric 有冇見過？我哋成日咧喺互聯網咧睇到人哋揾隻嗰啲 dish 咧，跟住滴啲毛菌落去。跟住咧就嗰張紙滴啲毛菌，跟住咧我就滴我哋啲 Thieves 精油啊，滴我哋啲 Oregano 精油啊，咁佢就抑壓佢嘅生長，係唔係咁嘅作用啊？唔係啊嘛，咁即係佢嗰4個壞 friend 仲喺度啦，不過打佢贏，即係佢爭贏嗰張凳仔啫。所以點解我哋每一日都食，係每一日都有好多人同佢一齊爭凳仔？點解每一日都要補充？就係佢爭。呢4個會爭唔贏嗰張凳咯，咁你就唔會有炎症反應出嚟咯。咁冇個炎症反應啫，即係咧換句話講咧 ，in order for 冇嗰4個壞人嚟同我爭張凳咧，我仲要喺 lifestyle 嗰度改一啲嘢。冇錯，我想講咧，記唔記得頭先我哋每日被攻擊幾多次啊？7萬次，係唔該晒，係呢7萬次嘅，真係 depends on 好多你食嘅你嘅 lifestyle 嘅，你可以去深山 ，very good。OK， 好呢個好重要，因為我哋咧市場上customer 一定要問，佢哋好直接嘅，佢哋即係話我要 stop，sorry stop 唔到啊。OK， 我只要我好似我哋做，我成日喺 office 而家成日喺度講笑話自己體驗啦，因為我一多憂慮，哎呀T 嚟㗎，咁我其實嗰下，哎呀，其實我經常唔會話，喂係啊，成日有花生喺度，我食緊花生都有嗰啲花生出嚟喎，因為花生比較容易係致敏感㗎嘛 ，right？ 咁變咗其實我每一個動作，我每一件事我都有機會發炎。問題係多定少，去到紅腫熱痛，抑或係未去到，抑或去到變成疾病，自己決定。生命同身體係自己嘅，right？咁我諗到，你攞咪？我諗到 ，sorry 啊，我諗到，咁係唔係即係嗱？頭先我話，咁因為佢仲有4個壞人喺度同你爭凳仔啊嘛，不過你硬係成日有啲爭凳仔叻啲咁解啫嘛。咁我要 get rid of 嗰4個壞人嚟同我爭嗰4張凳仔㗎。咁咧我就透過我嘅生活習慣去減低啲4個壞人啦。例如可以你緊張嘅時候搽啲精油，咁你冇咁緊張啦。你又早啲瞓啦，食啲 Super B 去抑壓自己嗰啲唔好咁 stress 啦，之類係咪咁啊？其實要 OK。唔好曬咁多太陽啊！記住我哋曬多啲太陽，太陽係減低身體炎症嘅。我哋記住咧，我哋係啦Tommy 繼續俾圈咯。但係記住我哋唔講 stop 呢個字，我哋講 regulate、manage 減低、抑制 ，right？ 因為我哋 stop 唔到，你只要喺巴士後邊等巴士，唔係一聞巴士噴出嚟個屁，咁你話你有幾發炎咧？係咪？但我唔知喎。但係如果你每日咧就喺屋企一出到去之後咧，就有私家病屎出嚟，咁你完全唔使問出邊嘅廢氣嘅時候 ，another story。咁所以咧，生活環境各樣嘢咧係一個好大嘅 reason， 或者一個好大嘅因子，究竟嘅發炎指數喺邊一度？咁呢一啲我哋得唔到，我哋只能夠 manage 同客人講，佢哋可以過個咩生活，但係佢哋自己決定。即係好似做 facial， 做完之後我啲 facial 我皮膚唔靚，我就係唔係話阿乜太，你晚晚咧就4點鐘5點鐘先瞓，我真係幫唔到你嘅喎 ，right？ 好多嘢係靠自己，我哋到最後都係講身體係自己嘅。時間係靠你。少少補充，即係做咗少少 research 啊。其實你個 omega 3同埋 AA 競爭完之後咧，
其實佢哋競爭咗之後減少咗咯，係會繼續落嘅。咁當然啦，你喺上游嘅攻擊要減少啦。咁但係其實一種習慣性就係，如果你慢慢開始，我全部都 block 晒之後，佢會自然地習慣會開始減少，即係 AA 會減少個排放，都會調節。同一時間佢會調節 AA，其實都慢慢地會減少。OK， 呢個都好重要呢個位。其實簡單嚟講咧，係我哋嗰啲唔係仙丹，啱嘛？OK， 若果我哋賣仙丹咧，呢個市場淨係得 Young Living 嘅啫，唔會有其他公司，好唔好？咁所以咧，即係呢一個大家有個清晰嘅認知好重要。好啦，嗱，我好快講埋嗰啲產品嘅一啲嘅好處同埋嗰啲嘅成分先啦。係啦，嗱，我哋俾大家去 scan 埋呢個 QR code 啦，講咗其實呢個係一個 study 咧，講緊乳香配合 Omega 3佢點樣去改善一啲嘅痛症嘅，咁特別一啲嘅關節痛嘅痛症係啦。攞咗先啦，唔好食啊！唔好食住，係啊，我知道大家好想食㗎啦，忍住先，因為我哋要好有儀式咁樣一齊食㗎嘛，唔可以偷食㗎嘛。即刻上都唔係啦，係咪？掛住影㗎嘛。等陣你就知啦，要得你咁做。OK， 等你哋攞晒先啦，好唔好啊？係啊，攞傳住。我照住講先，你哋繼續傳。咁我話俾你聽，可以食嘅時候就食㗎。你哋唔好忘記影相啊，咁重要嘅部分啦。我哋呢個產品咧係同以往 Omega 嗰個咧係一樣，都係嘅魚類啦 ，EPA 都係3:2嘅含量嘅。只不過咧，我哋係將佢升級咗、提升咗，我哋加入咗 fermented sweet 呢個成分嘅。嗱，你哋揸咗咁耐，係咪攞住晒啦？係，咁我講埋先啦。其實咧，佢係好容易吞煙啦。咁但係咧，我會教大家，我哋今次唔好硬吞佢，咬爆佢，因為你要感受下佢係冇魚腥嘅，係啦。攞到嘅，而家可以咬爆佢一齊試下，冇事㗎，咬爆佢。試下知啊。係啦。我哋咬爆佢啊！好容易入口嘅，放心，相信我，唔使擔心，已經食咗㗎啦我。咬爆佢。相認下。睇下每一個都要咬爆佢，唔好同我吞咗佢啊！未收下。好魚味㗎，同埋翻出嚟咧係冇嗰個腥味，係冇嗰個味嘅。點解啊？其實都幾好咬啊，我覺得。點啊？食啦，可以食㗎。有魚味，有魚味，三文魚味啊！我都覺得係三文魚味㗎，我覺得係，不過唔係好臭嘅。有幾多個已經咬爆咗啊？未咬啊！有幾多覺得腥啊？覺唔覺得腥啊？未收頭喎。有冇 feel 到精油味啊？係啦，我哋擺咗精油落去嘅，大家試下估下，我哋擺咗咩精油落去？睇下識唔識到？係啦，丁香。跟住啊，有邊幾隻？係啦，都係對腸胃好好嘅精油啦，係幫助吸收嘅。OK，佢有魚味㗎，唔腥。係啊，有薑，我知大家好年輕嘅，應該有冇食過？細個有冇人聽過？我冇講食過啦，得我食過嘅啫，應該。有冇人聽過絲國脫魚肝油啊？哇！暴露晒年齡啦，你咁樣，係咪啊？嗰啲魚肝油係咪好腥啊？咁之後咬爆嘅時候，有冇覺得嗰種係好抗拒嘅感覺？市面上絕大部分嘅魚油咧，其實嗰個腥味係好重嘅。OK， 咁咧我哋加個精油，其實係咪冇你想象中咁嚴重啊？係嘛？其實 OK 㗎。咁係咪第大家出去介紹呢個產品嘅時候就好有信心去講，其實係冇腥味咧？OK， 最緊要你哋覺得。
唔係嘅，睇下你點去介紹啫嘛。好多人都覺得坊間好多 Omega 3油咧都有好犀利嘅腥味嘅，咁所以我哋今次特登就係俾大家試嘅。好啦，嗱，我好快講埋，大家影埋呢一張啦，因為呢一張就係好簡單介紹嘅咧，我哋呢個產品嘅呢個好處同埋優點，已經係深噏咗俾你，快、容易吸收、味道好啦，咁仲有啲有即係一啲人工嘅化學嘅 element 嘅，咁啊所以係每個人都好適用嘅。會點做嘅？咁啊呢條片咧我哋而家時間關係，我哋就唔播啦。不過我哋前邊咧喺 Facebook 度都會播翻呢條產品。我嘅好睇啦，咁大家睇啦。我哋三個都你嚟做咩？我哋準備咬爆你啦！你嚟，咁你想自己咬？我都自己咬得嘅。整咗啦。好硬喎！你係咪想你自己影咯？你想係魚油？哦，魚我冇想啊，你想埋你想用咩？你自己。我攞住依個嚟。你有薄荷味啊，亮亮地。我幫你拍片。個膠囊點算咧？而家點算咧？呢個唔會爆佢個房咁咯。好啦，咁啊呢條宣傳片咧，我哋睇完啦，我哋之後嘅 Facebook 都有啲放咗出嚟嘅。咁我哋重溫一下最後一章嘅內容啦。咁我哋呢個產品咧就更易吸收、更高效嘅營養素喺裏邊啦，因為包括咗有精油啦，我哋含量 EPA 同 DHA 嘅含量亦都係最好嘅一個比例啦。結合咗大地同埋海洋嘅成分，可以多管道減緩身體炎症嘅反應啊，同埋幫助到大家更加了解呢個產品嘅重點。咁我哋最後尾梗係要成個故事，我哋要圓埋啊嘛，我哋要拎埋間屋出嚟再講多次啦，係咪？因為我哋發現咧嗰個失火嘅問題咧，其實唔係 sorry 啊，有人要影前面俾你影多次先。嗱，我哋失火嘅問題咧，唔係淨係單係一條 part 嚟嘅，一個炎症嘅狀況。出邊市面上嘅方案咧，真係淨係針對一個路徑嘅啫，而我哋係一個多管道，所以就好似間屋咁樣啦。我哋要個消防隊咧，去幾條消防隊去幫助你抗發炎嘅，係啦。咁啊，而我哋咧就當然唔係淨係睇呢個產品啦，我哋提供一個全方位嘅保健嘅方案。其實好似啱啱做嘅一個嘅，我哋唔單止要食呢個產品，我哋好多時候會配合好多其他嘅產品去幫助我哋。譬如我哋毒素要減少啦，我哋嘅腸胃嘅保健亦都要去增強啦。咁所以我哋係提供一整全嘅方案。而當你哋去面對唔同嘅會員嘅時候咧，其實都有唔同嘅方案去提供嘅。咁當然呢啲係只係一個參考。到你哋自己去出去同人傾偈嘅時候，你可以按你哋自己嘅計劃去講。而我哋最基本咧就係零亞紅同埋呢個澳門嘅象 Essential DS 係孖寶嚟㗎，咁滯啦，抗發炎同埋呢個抗氧化。而如果你想更加對佢關節係健康，可能就係講緊加埋呢個 Algae 啦同埋生物曬咁樣嘅。皮膚咧就係 Blackline E4 啦。如果係支援情緒嘅，可能係除咗精油之外，亦都可以加埋 Super B 落去嘅，亦都係對我哋嘅情緒健康係有幫助嘅。咁我哋總括咗啦，我哋就係幫助大家一個整體嘅方案。咁而當大家學完啲套 TDC 咯喎，其實唔係咁簡單㗎嘛，因為都要預備大家係出去 share 同埋教育嘅。咁而呢一個部分咧，其實今日都好想俾大家去做一啲嘅演練，去點樣將你今日學到嘅嘢應用到嘅。咁而呢個部分咧，就將個時間交俾阿 Tommy 啊，同我哋分享啦。可唔可以俾